本身只係想拍我一日嘅日常，點知發生咗件事令我有啲崩潰。事源係我想同杯咖啡影相，點知我隻雀飛咗過去我杯咖啡度。What the fuck？ 拗頭啊，真係拗晒我個頭。睇下地下。我個泡泡沖得咁好，點解啊？呢個杯真係好 Q， 哦好 Q 啊佢，希望我隻雀唔會再飛落去，太悶啦飲。其實燕麥奶咖啡係幾好飲，但係咧成日好少喺屋企沖啦，跟住啲奶開完咧佢就會壞啊。今日我嘅大佬要我交嘢俾佢，所以咧今日係要做嘢。我嘅妮妮，我仲有一隻飛天老虎鉗啦，就係佢會係咁咬我啦，所以我唔中意佢。啱啱我同我大佬喺度傾偈嘅時候，係咁同埋我今日要煮呢個碗仔翅，我而家應該要浸嘢，浸一啲木耳絲先。一陣先整，而家浸住啲嘢先，而家做一陣嘢。奶奶 Coco 喺嗰度，因為佢成日咬我唔中意佢。而家我冇台啦，呢個係食飯台，跟住我而家踎喺度咁樣。弟弟，換咗 Coco 過嚟咬耳仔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，因為我會成日鋪啲無聊嘢。